Hello， 早晨啊！嚟到我哋呢個 trip 嘅 day 2啦，滿血復活啊！瞓醒啦，咁啊，今朝咧就去我住嘅酒店啦，東華宴食咗一個簡單嘅早餐，但係 OK 嘅，唔錯嘅。咁啊，而家咧嚟到港區，準備去同東京鐵塔影相。但係今日天氣麻麻地咧 keep 住有陰天，落少少雨咁樣。跟住就會有個 lunch 啦，我哋食炸豬扒。呢個係睇其他 YouTuber 推介嘅。然之後報咗個團去河口湖。今日係佢哋嘅天神誕啊，所以會有花火節，但係天氣就 keep 住麻麻地咯。咁希望今晚都睇到啦。咁我哋去影相先。轉下咧，我哋就入去枝公園啦。咁啊，東京鐵塔喺後邊嘅啫。咁啊，但係今日咧天氣唔太好啊，見唔到頂啊。咁我哋去影相先。好啦，咁啱喺後邊嘅東京鐵塔啦，附近嘅枝公園影咗一陣相啦。咁我今日嘅天氣麻麻地 ，keep 住都落雨啊。因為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我哋要去食 lunch 啦，因為下晝1點鐘要集合去河口湖啊。咁今日嘅 lunch 咧係炸豬扒，我哋炸豬扒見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炸豬扒店，我哋嗌咗2份唔同嘅，一份就咁炸豬扒啦，一個就係幾肉加佢。咁呢間係好 local 嘅鋪頭啦，先得2個店10個喺度啫。即刻嚟試下先。哇，超好食喎！呢個炸餅好薄，啲都唔入味，就算可以點算極好食咯。用教我點樣加 sauce， 我哋加啲 sauce， 加咗啲醬汁，你試下。唔貴咯，咁樣酸酸綠嘅，呢個真係好食，我食過最好食嘅炸豬扒。咁白飯同埋椰菜都入㗎，跟住講咁多食埋先。係，另外咧仲有另外一款啊，豬里肌啦，佢係100yen嘅啫，大細嚿啲咁樣得嘅。上面加啲黃芥末啦，同埋豬扒醬試下啦。呢樣都好好食，豬里肌又瘦啲，豬扒就油脂香啲，但係兩種都好好食。咁你兩個人嚟嘅話，可以學我，一人嗌一個，咁啊瘦肥都有食到啦。咁食緊啦，食飽啦！呢間真係好好食，好抵食咯。原來佢係2024年嘅米芝蓮，我一入去見到個標籤先知道啦。午餐 lunch 2個人食咗3300 yen啫，但係超滿足啊！係我第一次食，完全冇油膩感，好酥脆，連個豬肉咧都好腍硬嘅炸豬扒。咁而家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要去東京站集合啦。我哋去河口湖嘅一日遊，出發！我哋做咗少少度啊，所以就喺東京站度行下啦。呢度都幾得意喎，有好多手信啊、便當賣，但係都超級多人啊！而家嘅時間係12點50分啦，1點鐘集合啊，就好似喺呢個。揾咗一段時間，東京車站太耐啦，嚟到東京站嘅丸之站北口，佢話直接上車喎，我哋揾下架車喺邊度先。應該就係呢架車啦。上咗呢架車之後呢，車程大概2個幾鐘啦，中途又經過一個休息站，去下洗手間咁樣嘅。第一個景點啦，新倉山公園啊，有冇2至9度嘅，落緊雪喎，清。但係唔係好凍咯，但係呢個白雪茫茫，好靚嘅，俾大家睇下。雖然天氣比預期中凍好多啊，但係呢個雪景配住神社做背景都幾靚啦。雖然呢個天氣就見唔到富士山本人啦。
但係上到上邊咧，講緊300幾級樓梯，小近加油！我哋登頂啦，個塔喺呢度啦。嗱，suppose 富士山應該係呢度嘅，但係 keep 住都落雪就睇唔到啦，見到比較低。唔緊要啦，咁呢個團嘅第一個景點就完啦，我哋落山準備去下一站。理論上咧，呢度望出去就會見到富士山嘅，可惜落雪乜都見唔到啊，冇辦法，下次啦。轉下咧，我哋嚟到第2個打卡點啦，一條舊式嘅日本街。咁富士山有個背景咁樣啦，但係今日應該見唔到富士山嘅，所以我哋望下。好啦，就係呢個十字路口啦，大家睇喺後面白蒙蒙一片，富士山咩都睇唔到啊！但係呢度影相要小心啲，因為呢度 traffic 都幾繁忙 ，keep 住有車過嚟嘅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羅神啦，但係見唔到富士山，唯有買個炸雞解解人。但係下一步應該係晚餐咯。呢個團嘅最後一個景點大石公園啊，咁但係一路 keep 住落雪啦，天氣唔係太好，後邊富士山完全見唔到啊！咁喺度同天鵝玩咗一陣啦，咁而家嘅時間先係5點幾啦，7點幾先放煙花，8點幾先離開。咁啊，我哋去揾嘢食先。最尾咧，我就揀咗北洞啊，食雲燉咯，係河口湖呢邊三梨縣呢邊嘅一個傳統嘅鄉土料理嚟嘅。咁啱晒啦，而家個天氣開始變得凍啦，咁我哋去食嘢啦。我哋終於入到嚟北洞呢間啦，入邊就個個都係食嘢，咁嗌咗一雲燉啦，一個蕎麵同埋馬肉刺身睇嚟先。呢個雲燉先，有好多雜住，呢條就係嗰條雲燉，似好多你試試得到。就似彈牙嘅上香菇冬咁，我唔係太喜歡呢個質地，我中意彈牙嘅烏冬定少湯。唔係話特別好食咯，但係都好食嘅，同埋冬天咁凍咧好暖。之後咧我就係凍嘅蕎麵。彈牙啲，好似啲肉酸皮，馬肉刺身，個味打彈，嚟馬肉刺身 ，let's go。望落去冇乜金，但係食落去好口，比起平時食刺身魚嗰啲有好多少少野獸動物嘅味道好喎，又冇話有咩特別腥味。我想象中嘅少少唔同，我以為佢會有一陣奇怪嘅肉腥味喺度，似生牛肉或者一啲我未試過嘅魚去刺身嘅味道。我哋食完先食煙花，我哋食下先啦。食完飯行翻嚟大石公園呢邊呢，就有啲小食攤檔同埋手信鋪啊。而我哋咧就咩都冇買啦，淨係喺 7 買咗呢個呢期好 hit 嘅 cream brulee 啊，諗住喺冬天食雪糕，點知真係好凍啊！
好啦，眨下又翻嚟市區啦，河口湖嘅日就咁結束啦。最尾睇埋個花火仔個煙火都幾震撼，第一次咁近距離見到個煙花喺頭殼頂嗰度爆開啦。雖然我到個頭好高又好凍咁樣啦，都值得嘅，400零蚊一個人。咁個司機都係中國人嚟嘅，識講中文啦，都好 nice 嘅。今日就係咁多啦，聽日會係影相嘅日係影相，但聽日少少唔同，聽日會去淺草上野個方向喺淺草寺着和服啊！咁大個女未着過和服，聽講有啲拗教嘅，唔知搞唔搞得掂咧？咁我哋聽朝見。